係各位網友嗱，我要迅速地講呢個石火光宗74年，因為我希望喺出年生日之前可以出到我啲書出齊晒，就可以出個全集。呢個真係因為我一套精美嘅全集就留為紀念嘅。呢個就係咁其中要補嘅，我決定其他書唔再出㗎啦，就係出呢一個一定要出埋石火光宗嘅呢個下集啦。講到我脫離電視台，因為即係咧好多人都對我點樣喺我嘅電視生涯好有興趣，所以我唔講埋呢段咧係不負責任嘅。咁就要講埋呢一個係我創業啦，呢一個係我結婚生仔啦，呢3件大事點樣進入電視圈咧？我結婚生仔生女啦，咁就同埋呢個創立呢個友聯集團嘅真實嘅經過，呢個就係咁另外咧就係明史，就仲有4本，朱棣嗰本差唔多完成啦，仲有3本。咁咧我就整好晒，咁就變咗蕭若元全集咧，就分為蕭若元說歷史、蕭若元說呢個時事同蕭若元說人生3部分。呢個就係說人生，呢個係說人生嘅一部分。呢個就係好啦，嗱，講翻去到呢個，我哋首先係由茂羅街搬咗嚟呢個駱克道，就開始我因為已經由呢個東太辭咗職，就開始坐落去經營呢個友聯。我再一次講俾大家聽，我係呢個係亂咁搞，我係唔識得做生意，當時係完全唔識得做生意，乜嘢市場調查乜都冇㗎。呢個係完全係亂 Q 咁搞，係撞翻嚟嘅。所以人生嘅嘢，我對於瓷磚亦都係冇興趣咁 anyway， 咁咧我已經唔做呢個東太啦嘛。咁喂，已經有檔生意喺度，咁咪坐落去做咯。咁嗱，我一定又要再講清楚，我呢盤生意開始做嗰陣時咧，就係得到我個朋友嘅支持啊。呢個朋友就係大生銀行嘅太子爺嚟嘅。所以咧，佢就俾啲 credit 拉我，於是咧我就去意大利揾咗啲總代理。嗱，呢只係我哋起家好重要嘅嘢 ，PM 呢只嘅就係好一路係我哋嘅總代理，直至到我哋將盤生意賣咗出去，佢繼續係同友聯做生意做到今時今日。PM 係50年嘅關係，意大利人就咁嘅，呢個佢做開關係、做開生意咧，佢就係完全相信你嘅。咁好啦，咁我上文咧就講到，我走咗落嚟呢度之後做緊生意。我哋嗰時做咗幾多次生意一個月咧？咁樣樣嗱，我哋嘅生意嘅 line 係咁嘅，分為2樣嘢。一個咧就叫零售，零售咧我哋就買啲瓷磚翻嚟，就擺喺個鋪頭後邊嗰度嘅。咁咧就係有時有啲喺工倉度，咁然後咧等人嚟買，將啲瓷磚擺喺門口度俾得人買。呢個就叫零售。我哋咧就淨係賣瓷磚，意大利瓷磚，嗰時冇人有現貨，我哋係唯一有現貨嘅。咁咧就係同埋賣啲雲石頂，呢個 counter top，呢個綠玉石頂。咁就係，然後咧我哋又請咗啲行街啊。我最記得我第一個行街就叫姓房嘅，第二個就叫 Ronald 等嚇，佢有聽我個 Ronald 等係咁嗰時請咗翻嚟一個女仔，就係管晒所有嘢嘅，就叫做呢個Candy 咁結果咧佢嫁咗俾 Ronald 等咯，呢個仔。咁開始我請到3-4個 sales 係做乜嘢咧？有2條路走，一個咧就係行嗰啲 designer firm， 同埋行嗰啲則樓，叫佢哋幫我哋訂瓷磚，或者 designer firm 咧都可以用我哋啲瓷磚嚟我哋鋪頭賣。另外一個咧就去嗰啲木行啊，嗰啲砵蘭街啊、駱克道嗰啲，叫佢哋幫我哋訂一啲瓷磚，俾啲 offer 佢哋訂一啲瓷磚。個生意嘅形式咧就係咁。咁咧每個月做緊生意咧咁樣，就係做10零萬生意啦，做10零萬，開頭做10零萬生意啦。10零萬生意咧就係我哋嘅 gross profit margin 咧，
零售咧係3-4成嘅，咁咧就有3-4萬嘅 GP， 間鋪頭嘅租咧就好似7-8千蚊嘅啫，咁就請咗一個看鋪咧，一個人睇鋪啦，然後3-4個行街啦，就有2個人執貨同埋送貨嘅。嗰個咧係我親戚介紹嚟嘅，叫華仔啊，一路跟友聯做咗40幾年喎，呢個係因為華仔啲夥計咧跟我做咧，成日都做咗40-50年，咁得人驚喎。咁就做瓷磚，後來即係去到遲少少啦，就有一個夥計叫 Samson Liu 啊，結果咧我哋賣咗之後咧，我家姐自己又做翻一啲瓷磚，到我早2年我家姐退休咧，將檔生意送咗俾佢。好啦，嗱呢個就係個生意嘅模式。上次咧我就講到因為大生銀行賣咗，我哋俾人哋 call 數，需要10幾萬去找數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係我梗係騰晒雞啦。就算我應該有嘅10幾萬，但係俾晒出去我就傾家蕩產，又周轉不靈。於是就係阿 John Chan 就係介紹咗阿廖烈正俾我哋識，喺廖闖興同我哋開咗個 line。廖闖興一路同我做生意做到而家。首先我真係好多謝呢個阿廖烈正先生。咁後來咧佢就過咗身啦。咁就係廖闖興同我哋生意疏遠啲，咁就係好多生意就走咗去渣打嘅，渣打又同我哋做咗幾十年生意。咁呢個但係廖烈正先生過咗身咧，佢嘅遺孀咧就係阿湯文亮嘅家姐，結果咧佢哋就搞咗紀惠集團出嚟，呢個就係紀惠集團就係咁樣出嚟嘅，呢個就係咁樣出嚟嘅，呢個就係嚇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到呢度時候，呢個情況咧就穩定咗啦，嚇。咁樣點樣去到後來呢一個嗱呢條啊呢一砵蘭街，我揾到啲相嚟俾大家睇下，砵蘭街嘅友輝建材點樣做埋雲石，點樣上市呢個咧係 another story 嚇，呢個去上市嗰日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去到呢度咧，我就講個情況穩定咗過嚟，我咧就每個月咧就係支1500蚊俾我。咁我又要講翻我另一個 expect 喎，我有冇考過公務員呢？我考咗2次公務員，2次都係考 AO， 2次筆試都過咗，2次筆試都過咗，結果呢就冇請到我。咁我諗下真係唔應該請我，因為我呢人係完全唔適合做公務員咯。佢哋啱我，佢哋真係嚇。咁就係呢一個點解呢？我係叫做 non-conformist， 你點樣洗我腦都冇用，我係有獨立思考，我唔會聽你講。有啲人呢，你公務員呢好似你訓練到好似吸引咁，個個都一樣遵守嗰套規則噶嘛。我係有獨立嘅思想喎，呢個就係嚇。咁所以呢，我係會俾人哋踢 Q 咗出嚟喎。呢個真係根本就唔會請我啦。同埋我阿叔又係國民黨特務啦，咁呢個查佢。係唔會請我嘅，我冇考過 EO， 我冇考過 Executive Order Officer。其實如果我考 EO 咧，佢實請我，咁我呢世咧就變咗公務員噶咯。我而家諗下，我唔知點解我冇考過 EO 喎，我睇唔起 EO， 因為咧1年後我就開始發達啦嘛。咁我覺得，EO 做梗係做 AO 啦，1年係請1-2個 AO 嘅啫。阿譚榮邦咪 AO 咯，結果做到呢個副務司長嗰個咯。我啲同學好多人我發現咧聖保羅書院啲同學好多人 either 做咗醫生或者教授係最多嘅。醫生唔係醫生就係教授，結果就係呢個香港大學嗰班同學咧，就係7成係做咗官嘅，呢個係7成係做咗官嘅。咁咧就係我喺呢度講一件趣事先啦，即係好多人做到呢個處長，好多人做到處長嚇。咁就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就係李麗娟，大家有冇聽過？眾人 mother 嗰陣時係眾人媽咪，10幾年前佢退咗休10幾年啦，梗係李麗娟。佢個老公咧，佢兩夫妻咧，1980幾年有次去旅行，我撞過佢哋。嚇嗰日咧，佢竟然走上去揾蕭定一，蕭定一話：你有個老朋友同我通電話，佢
佢話佢拍咗一部動漫喎。嗰部動漫係乜嘢咧？嚇我一跳，我未聽過人會拍一部咁嘅嘢嘅，就係動漫嘅帝女花，係粵劇帝女花。我先佢俾我睇呢一段係呢個係呢個當然係teaser 嚟㗎啦，大家睇下。我俾一段仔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就係劉先生提供俾我嘅。喂，我係唔能夠想像有人啊拎好多錢去投資一部咁樣嘅嘢，乜嘢人會睇動漫嘅帝女花呢？呢個，我係拗晒頭嘅，即係睇動漫啲人會唔會睇粵劇嘅帝女花呢？咁啊，劉先生話唔緊要，佢中意，咁即係佢相當有錢啦嚇。如果唔係唔會拎啲錢，起碼拍一部咁嘅嘢咧要使幾千萬嘅，即係佢可以唔介意啊！而且仲令我驚訝嘅一樣嘢係乜嘢咧？我話呢部戲係邊個唱㗎？你估佢點答啊？梗係我唱啦！喂，個男人係佢唱啊！真係好嘢啫，自己有信心唱呢個主角，我真係佩服。我以為你梗係揾龍劍星嗰啲嚟唱啦，係咪啊？佢自己唱喎，佢係個番書仔嚟喎。佢應該係南拔萃啊，唔係南拔萃就係喇沙，一路都出嚟係做生意。佢整咗間logistic 公司上咗市賣咗俾人嘅，所以佢係有錢啊。咁我先講好好笑呢個真係，竟然自己唱呢個帝女花，使幾千萬拍一部咁嘅片，我真係五體投地。好啦，咁我又講咯，我開始轉講第二樣嘢。我講點解講到我啲同學咧？就因為咧，我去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好無聊啊，因為我日頭就翻去翻工啦。咁我又已經睇唔起補習賺1000幾百蚊嗰啲嘢，我唔會做啊。咁有咩好做咧？我其實自從上次嗰個我大家講個文華去 coffee shop 嗰個女仔，咁就係佢就係去咗嫁人，咁我就冇女朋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冇花天酒地嘅，已經冇花天酒地，係做股票嗰陣時有花天酒地。咁就因為嗰陣時啲錢嚟得容易啊，咁呢個時候啲錢唔係嚟得咁容易咧，我就冇咁花天酒地。冇咁花天酒地嗰陣時咧，我家姐咧係喺我 Form 6嗰陣時就結咗婚，佢就21、22歲結婚。我一諗，咁我係咪應該結婚咧？我完全對佢個生涯冇去揾邊個結婚咧？咁梗係揾個同學，我就約咗個同學出嚟，個女同學出嚟，去咗幾次街啫，就決定結婚。我仲係住喺七姊妹道100號喎，咁我自己有間房啊嘛，咁結婚咧佢就真係搬咗嚟我度住啫，冇乜皮費喎，呢個好慳喎，咁樣結婚就佢就係做 EO 嘅，做 Executive Officer 嘅，但係咧佢家用全部都係我知嘅，不過我就唔使俾錢佢使啦，因為咧佢係做 Executive Officer，佢嘅錢咧就係佢自己嘅。咁咧就係喺大學嗰時，我從來唔溝彩佢，因為我大學嗰時咧就前後拍過幾次拖，都係好靚嘅女仔嚟喎。我覺得呢個女仔又唔靚，都唔係好起眼嘅，係我看唔在眼內嘅人。咁啊諗下啊，似乎啊喺眾人入邊咧，呢個人都唔錯，佢嘅成績唔錯㗎。佢又係 Second A 嘅，佢Hong Kong U 畢業，
咁結果咧，佢一路喺政府做，爭啲做到常任秘書長，因為佢人緣太差，俾人哋退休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做咗常任秘書長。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高官，結果係一個高官嚟嘅。咁我即係一溝佢就嫁俾我。咁我見佢老豆老母嚇，我講下佢老豆老母，佢老豆係香港嘅茶樓嘅世家嚟嘅，係一系列好出名嘅茶樓嘅嚇。佢爸爸咧就係又係一世咧就管住啲茶樓，冇出街做過嘢。佢爸爸咧係個傳奇人物嚟嘅，即係我呢個外父過咗身啦，而家已經係。佢最中意係乜嘢咧？最中意就係賭馬同埋賭狗。佢話咧，佢賭馬一定贏嘅，唔做嘢喎，就翻去睇下寫字樓咁就賭馬賭狗。佢話咧，佢中意賭馬賭到咧就係日本仔時代，剛啱日本仔炸完香港停咗火，咁咧就歌舞升平，就係呢個馬會開始跑馬，佢就已經第一場佢已經去跑馬，佢已經去跑馬。佢話攞架單車去條路炸到一個坑，要跳，佢都去賭馬。你知咧，結果你知唔知香港跑馬嗰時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嗰啲日本仔咧跑完馬咧，又用嗰啲馬嚟運嘢喎。嗰啲又唔用好嘅糧食餵啲馬喎，啲馬整下死晒喎。嗱，係佢同我講先知，我後來我梗係知啦。咁啲馬死晒咁點？繼續跑馬，係跑木馬嘅，整咗個斜坡，啲騎師騎住啲木馬係碌落嚟，佢都去賭馬。後來仲犀利，澳門有咗賭狗咧，佢話我賭狗先至犀利，我一睇啲狗我就知邊隻狗贏。每逢星期六、星期日就過澳門搭夜船，搭船過去賭完狗就搭半夜船翻嚟，風雨不改幾十年。後來因為拍戲我同佢反咗面，呢件事咧係好有趣嘅。我喺拍電視劇嗰時咧會講點解會反咗面，跟住我就幾十年冇見佢啦。咁我最後講嘅好似我同我呢個前妻商量好結婚啦。咁但係咧嗰個佢阿嫲啊，佢唔係佢阿嫲咧，就係佢阿嫲嘅媽媽，即係太婆啊，病危。如果一死咗咧，就有一段時期唔結得婚噶嘛。咁咧就要趁佢未死之前咧就結咗婚。咁咧我哋咧就先舉行咗儀式先，後來咧先至補辦呢個登記嘅。咁結果咧就係我細個嗰時成日同阿蕭迪一講，嗱，老實講，我講個秘密俾你聽，你其實唔係我個仔嚟嘅。嗱，你睇下你幾時出世，我同你媽幾時結婚？有乜可能我哋結婚幾個月之後你出世？好，呢個故事講到呢度嚇。好啦，台灣呢啲產品去咗呢個香港有得賣嘅。呢個醬心蛋卷，清澤醬心蛋卷，鹹蛋黃味嘅，128蚊，呢個好食啊！呢個就係花生醬蛋卷、芝麻蛋卷，呢隻紅米卷、芝士卷好好食。灌肉鬆餅啦，呢個就有奶黃酥，呢個係鳳梨酥荔枝做成嘅禮盒。呢個高坑肉乾啦，唔使講啦。呢個厚切肉片啦，沈加花生，同埋呢隻冇糖嘅愛文芒乾，同埋冇糖嘅鳳梨乾。
好啦，又要講燒貓貓啦，燒太嗰啲啦，中秋節啦，呢隻新產品叫做海鮮瓷磚片嚇，呢個係成隻蝦印落去嘅，有蝦2片，每個獨立包裝，辣蝦1片，呢個咁大片，呢個烏魚子2片，大家要試下呢個，咁啊呢一隻咧就慕月嘅木製嘅2層好厚嘅禮盒啊！有晒呢啲蘋果酥啊，呢啲咁嘅嘢，蛋黃酥啊，好多個嘅呢一個3550蚊，呢個咁厚嘅木盒，愛嚟送禮好好啊，拎出嚟好得體。呢個9宮格，呢個9宮格，呢啲咁樣嘅金箔蛋黃酥啊，美味曲奇。我哋今次係揾啲好特別嘅嘢俾大家嘅。仲有呢個亞麻珍藏，呢個性價比好高啊，400幾蚊。呢個價錢係包埋送去香港啊！寄嚟香港俾你，呢個480蚊，即係1680蚊，即係400零蚊。呢個棗泥蛋黃酥，呢個盒好靚，呢個盒好靚。嗰啲當然亦都好食啦。呢個牛肉乾隨手包咧，就一袋入邊，每一片都係獨立包裝嘅。聖保羅嘅嘢出名品質好噶啦，有呢啲叫做雲霧茶酥煙通卷，係卷狀嚟嘅。咁呢啲咧就係有鳳梨酥同埋有豆撻，呢個聖保羅嘅嘢梗係有品質啦。咁另外我好中意嘅呢個四季禮讚嚇，4種台灣最靚嘅茶葉，呢個攞大獎，喺日本攞大獎，2盒茶葉，再加呢個出名嘅微熱山丘嘅蘋果酥，呢啲嚇，呢個980蚊，呢個1680蚊，性價比都好高嘅，大家可以幫襯下。好啦，嗱，有隻嘢又有新嘢介紹俾大家，呢隻咧係好多人都需要嘅冠葉連翹啊，酸櫻桃、洋金菊、香蜂草做成啊，係愛嚟做咩咧？就愛嚟促進呢個褪黑色素嘅養成，呢個大家都知噶啦，我係要食褪黑色素噶嚇，食咗之後咧，但係佢係自然植物攞出嚟嘅。人體入邊咧係有褪黑色素嘅，你去查下就知咩叫褪黑色素。褪黑色素係一種氨基酸、職氨酸嚟做原料嘅，喺大腦會轉為血清素，經過酵素強化咧就變咗褪黑色素。主要係攞嚟調節日夜感知白天黑夜嘅變化，然後咧你就可以瞓覺。我哋老人家咧最緊要咧就瞓得好嚇，如果唔係個健康咧，又咪好容易心臟病。如果你尤其是有心事瞓唔到咧，你就最好食呢啲嘢，呢個幫助你嘅褪黑色素。充足嘅褪黑激素咧可以改善失眠、調節時差、舒解壓力。佢係一種相當安全嘅嘢嚟嘅，仲有免疫功能嚇，預防阿茲海默症、抗癌啊咁樣。褪黑激素咧有中和致癌物質，阻斷佢破壞力嘅作用嘅，呢個係。又會改善膽固醇同增強性慾，導致更年期改善更年期導致男性荷爾蒙下降嘅問題，對老年男性嘅性生活好有助益。褪黑色素比其他安眠藥副作用更加少，但有6種唔食得㗎，我提醒你，懷孕嘅婦女、準備生 BB 嘅，褪黑色素咧會抑制你排卵嘅，食避孕藥嘅唔好食。自己有免疫症病嘅，即係乜嘢咧？自己啲免疫體攻擊自己嘅，類風濕關節炎、紅斑狼瘡、多發性硬化症，有憂鬱病嘅唔好食。特定藥物好似用緊抗凝劑、免疫抑制劑、糖尿病唔好食。好啦，有需要諮詢家庭醫生啊，1盒30粒，睡前30分鐘至60分鐘服用。真係平到你唔信，190蚊，190蚊，大家買啦！呢個如果需要，一定要瞓覺瞓得好，身體先健康嘅。第一件9折，第二件7折啊！